係我公司㗎。我係公司做咗幾十年啊。我冇幾十年，我唔識你㗎嘛，阿哥，你攞個證件俾我睇下。唔見咗咧，我就出咩啦？我做咗28年㗎啦，話俾你聽啊！你做幾十年，我唔識你㗎。就係啦，我同你講一聲咁啊，你咪同我講聲㗎，你唔好嚟你咁鬧我㗎。你話知咪第二聲啊？阿叔啊，你俾錢啦。哎，我次次問你話阿叔俾你，次次你見到佢，你鬧我做咩？我問你。你伙計啊？我唔識你㗎嘛，阿叔啊！你攞個證件俾我睇，我唔收你錢咯。我唔使你益。你鬧我做咩？我問你鬧我做咩？我有證件，我唔使同你講。你唔使同我講，我哋坐車係俾錢嘅，天經地義嘅。我將嚟即次次見一次鬧我，你鬧我做咩啊？我揸車係有收錢嘅，坐車係要俾錢嘅。我知道你。我係唔識你咁啊，阿哥。我就話咗俾你聽，如果你話唔得嘅，咁我就話唔搭車，我又唔搭你嘅車。160幾嘅車我唔需要搭你。160幾嘅車你係咪？但係你冇次次咁你鬧我㗎。我冇鬧到你。你頭先你嗰句講咗咩？要錄影㗎，睇得到㗎。你錄影？你幫我。你。